哇！呢個小四嘅分數，咁大家可以一齊做，咁就 send 咗。如果 send 咗俾家長，咁家長可以睇住一齊同你嘅小朋友做。第一，真分數係分子細過分母，咁記住分數線底下係分母，上面係分子。咁換言之，其他咧係假分數。咁如果有一題係咁樣咧，我想問呢個叫真分數定假分數啊？你留意佢個分子唔係細過分母㗎，分子等於分母咧都叫做假分數，明唔明？呢個重點嚟㗎，去考試咧一定會出一兩題咁樣嘅概念題。好啦，之後大分數係一個整數再加一個真分數，咁即係你要有啲咁樣嘅樣嘅。咁如果佢唔係真分數咧，咁點算咧？你係需要做一個化簡，將佢變成最簡分數。咁化簡嘅方法係2放喺出邊，呢度2。咁如果5可唔可以寫成2加2加1啊？咁樣。咁我哋再將佢話2加2加1係咪即係咁樣啊？呢 part 你睇留意下我做緊啲咩喎？咁出邊個2係咪仲喺度啊？咁呢個係1，呢個係1，咁所以變成咗4，跟住咩啊？咁樣咯，即係成個最簡單嘅原理係咁樣咯。你將佢假分數轉做大分數係咁做嘅。咁你哋題目嗰度學校作業都有啊，你可以睇翻。最簡分數係咩嚟嘅？即係上分子分母約到最簡。咁咩叫數值？例如咁樣，咁個數值係2。咁你係要將佢化做最簡咧，你先容易睇到嘅。同埋如果你要比較分數嘅數值咧，就要約到最簡先比較到嘅。好啦，呢度咁呢題點做啊？1其實係5分之幾啊？咁你可以畫個餅，我哋畫咗分咗做5份咁樣。1、2、3、4、5，咁5個餅分咗做5份，要攞幾多份啊？就等於成個餅啦，咁梗係攞晒5份啦，咁樣咯。咁如果3係咩啊？4分之幾啊？咁你就可以咁樣理解，有3個餅，每個餅咧都分咗做4份，咁總共有幾多個啊？下邊就係分咗做幾多份。每塊餅分了幾多份？咁你而家有幾多個呢啲啊？幾多個呢啲 pizza 咁樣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所以係12咯。亦都可以，你想快啲做就3乘4。好啦，呢題係咁樣。咁如果倒翻轉問，咁點做啊？呢度咁答案係4。咁原因係因為8除4咧係2，第一個理解方式啦。第二咧，你亦都可以畫圖嚟理解嘅。咁如果每一個呢啲角咁樣啦，呢啲係4啊嘛，咁樣啦。咁佢總共有8個嘅。好啦，呢度咁2，咁呢度18，咁下邊係咩啊？咁我哋可以做一做啦。答案係18除2，咁即係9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呢個係假分數，咁最細係咩數？假分數我講過啦，只要佢個分子唔係細過分母咧，佢就係一個假分數。咁分子等於分母咧，都係假分數，所以最細係5。好啦，呢題啦，咁我佢比6少，咁係咪真分數嚟㗎？如果佢個分母係細過分子，咁佢就唔係真分數，佢係一個假分數。第2頁我哋係做比較分數大小。咁呢題咧，我哋見到分母一樣嘅數咧，你上面分子越大咧就越大嘅。如果你見到你呢度咧佢分母唔同，咁你需要做嘅咧係擴分，咁將佢變成同樣嘅分母，咁越大咧就會係越大嘅。好啦，呢度咧你有2個做法，一係就將佢變成大分數啦，一係就將佢變做假分數。咁你變做假分數可能容易啲啦，因為你嘅做法係咁樣乘埋，之後再加上面嗰個，咁所以變成咁樣。咁換言之咧，呢個係大啲嘅。咁到呢度啦，呢度佢係做呢 part 啦。咁呢度咁樣咧，邊個係大啲咧？答案係如果佢個分母越大咧，佢係越
細嘅，分母越細咧就越大嘅。好啦，到呢度啦，咁我哋呢啲點做咧？我哋個方法其實應該係咁嘅，你將佢理解為佢要加幾多先會變成一，咁呢個要加幾多先會變成一，咁加得越多變成一嘅咧，佢就係越細嘅；加得越少就變成一嘅咧，佢就係越大嘅。咁呢個有冇問題？先理解加幾多會變成一，你留意你呢度咧，佢個分子全部都係一嚟嘅，你係可以比較到咧，呢個係加少啲，呢個要加多啲，咁所以呢個係細，呢個係大。好啦，到呢度佢如果分子分母一樣嗰啲，其實全部一嚟嘅，咁所以係等於咯。咁到呢度你就首先試一試，就係你約一約先啦，將呢度。咁其實佢係都係二嚟嘅啫，其實。咁呢度都係二嚟嘅。咁所以呢兩個都係等於嘅。你唔使見到個數太大就擔心啦，唔使驚。你試下約就 OK 啦。咁到呢度啦，佢呢個6嚟嘅。佢話邊啲係正確？咁有冇留意呢度係除2啊？你理解為或者6咧係乘2變成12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就換言之，呢個數係咩數？呢個數係佢呢個除咗2嘅，或者你理解為咧你個正方形係乘2嘅，咁就會變成佢咁咯。咁佢乘2會變成佢，即係佢係細啲嘅。咁如果你話佢係因數，其實唔合理咯。喺目前嚟講，你小學生嘅題目咧，佢個因數係會細過嗰個另一個數嘅。咁佢唔會大過佢嘅，最多係一樣。好啦，咁啊呢個係佢倍數，咁其實係合理嘅。咁換言之，你話呢啲係6嘅因數，其實就會唔會係咧？咁都有可能嘅，係有可能，但係唔一定。佢嘅題目應該唔會咁啊，我覺得佢會交嘅必定係正確咁啊，即係佢話有啲唔肯定嗰啲，你係唔計嘅。你呢種問法咧，而家小學已經開始咁問啦。以前係啲中學啊，即係初中或者高中佢先會咁問，一啲邏輯嘅問題，佢係真係考到咧你個細路仔，你個學生咧，佢個思考係咪真係 top 嗰班啊？即係佢諗嘢係咪有用邏輯咁思考？咁而家小學已經咁問嘅啦，因為佢可能競爭大咗咯。而家佢呢個可能係都可能唔係嘅，主要問題係你係唔知。好啦，咁佢係咪12係呢個嘅倍數？咁係咪亦都答案係唔知？咁你如果佢問必定正確，咁其實只有 B 嘅。好啦，呢題咧佢想考你係話你要觀察第一樣嘢就係呢兩個圖形係一樣嘅。咁即係佢代表個數係一樣嘅。咁即係4同6咧，佢唔知做咗啲咩啊？大家係同一個數嚟嘅。咁有咩可能性？可能佢除咗2，可能佢乘咗，可能除或者乘，我哋唔知。呢個有冇問題喺度？總之呢個數係一樣嘅。咁答案咧，我哋係要做乘，我哋唔可以做除，好簡單啫。如果你想試下，我想除2得唔得啊？除3得唔得啊？呢度6嗰度，答案係唔得嘅。你除嗰陣時，你呢度會變咗唔係一個整數，所以我哋要諗呢個一定係乘。咁6乘乜嘢啊？咁樣等於呢嚿數咧。咁4乘乜嘢咧？其實都係等於呢嚿數咧。有冇留意我哋做緊啲咩啊？呢度我哋呢度做緊咧係公倍數。咁我亦都講咗佢話佢係最小公倍數。咁即係話，我哋而家即刻揾翻4同6嘅最小公倍數係咩先？我哋可以揾，你可以用短除法，你可以用列舉法。咁答案係12。如果你唔知個公倍數點揾，咁你要睇翻之前嘅書或者睇翻我之前嘅片。咁12，然之後下一步咧，你就係用擴分嘅方法嚟揾翻就 OK 啦。咁4乘3係12，所以呢度乘3 9。咁5乘乜嘢啊？咁6乘2係12，5乘2係10。咁啊做完啦。咁下一題係呢度，下一題呢度擴分約分。另一題係我出錯咗，你唔使理佢咯。應該係呢題，拜拜。好啦，呢度佢12同8，我哋第一步咧要做嘅係，你可以先做，唔係呢個可以做呢個先。2除2係6，8除2係4。咁然之後18咧你就咁樣，6乘3係18，4乘3係12。咁啊做完咯，唔使約中間嘅，中間約都得。好啦，呢度咁就約分4、5， 4乘7係28， 5乘7係35， 5乘幾多係125，咁我哋125除5啦，咁樣咯，5 2得10， 25，即係乘25。咁4乘25係100。
呢個唔使做。呢題先約分，咁呢度用4，用8都得啦，用8啦，216、324，2乘6係12，咁所以乘6。3乘9係27，所以乘9，2乘9。好啦，到呢題啦，咁去約分9、5、45，9、8、72，8乘2係16，所以乘2。5乘4係20，所以8乘4，搞掂。咁啊做完啦，咁你哋可以同你嘅子女去一齊温。